係啦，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啦。嗱，咁啊上次咧就講到啊，就上帝咧就要試煉啊，係啦，亞伯拉罕係啦，咁啊講到咧就係祭嘅意義喎，咁啊即係重溫少少咧，就係祭係咩咧？係啦，係我哋啊為着所愛嘅一生嘅付出。總之你付出啲乜嘢咧，嗰個就係祭啦。而你要獻咗佢，嗱咁你獻俾邊個咧？係啦，所以咧祭就係嗰個labor of love 啦，你講可以咁講，係啦。咁但係要將佢獻俾上帝或者獻俾一樣嘢啦，即係好似交託咗佢，等我哋可以放心咁通常咁即係舉個例子就好簡單，好似亞伯拉罕嗰個 case 咧，就係佢個慈姑定啦，佢個仔啦。咁唯有咁啲個父母即係愛子女都係好天然噶啦，都唔使點解釋係嘛咁你即係為佢將來好多嘅嘢由細到大未出世已經買定個 BB 床BB 衫尿片諸如此類啦咁你照顧到長大成人咁都係嘅喎即係俗語有云養兒100歲就長憂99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祭啦。咁而呢一種咁樣嘅付出係你天然嘅啦。咁但係上帝咧就要亞伯拉罕獻俾上帝咁樣。嗱咁上次就即係我講咗兩個好重點啦就係竟然亞伯拉罕即係上帝叫佢行嘛佢就咪行咗3日，佢就揾咗3日係啦。去到第3日佢先至舉目觀看先知道原來我要去嗰笪地方喎咁即係換言之即係話佢嗰3日就係即係頭耷耷咁因為佢好擔心嘛咁另外到最後佢臨獻祭嗰陣時候竟然見唔到咁大隻羊喺佢面前係啦。因為點解咧？當時佢都已經好緊張啦，大家都可以估到啦係嘛？哇！要獻咗個祭唔係要獻咗自己個仔係啦。咁即係我擺埋隻羊喺你面前，你都見唔到。哇！點解可以盲得咁緊要嘅咧？係啦，嗱呢個就係點解上帝要亞伯拉罕獻祭嘅原因係啦，就因為佢嘅摯愛蒙蔽咗佢隻眼睛，令佢個理智就算我有擺埋個答案喺你面前，你都見唔到。咁所以咧喺呢件咁少嘅事裏邊，我哋已經見得到咧，原來亞伯拉罕咧其實係俾佢自己嘅摯愛蒙蔽咗隻眼噶噃。嗱，你個摯愛喺你面前咁我哋喺地上嘅人咧，咁咪掛心啦，係啦，擔心係啦。咁但係咧，上帝就要我哋喺天上邊放心喎，係啦。點樣？即係其實我哋要學曉嘅嘢咧，其實唔係地上嘅祭嘅，地上嘅祭其實冇乜大意義嘅。重點喺我哋個心裏邊咁上帝就好想我哋放心，係啦。咁呢種放心咧係點樣嘅咧？似啲咩咧？就好似咧將咗自己嘅摯愛放咗喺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咁如果你嗰啲係財寶嚟嘅，你放喺一個銀行保險箱，咁你咪好放心你唔使再驚話俾人偷啦，係咪咁如果你話係你自己個仔係啦，咁你放唔到喺保險箱啦，係嘛？咁咧你就交俾上帝係啦。話上帝幫你管教幫你睇住，咁你咪覺得放心係咪？咁當你人一放心咧，就再冇嘢障礙咗我哋嘅眼睛咧，咁我哋做人就理智好多咯噃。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係獻祭嘅意思獻祭咧我用8個字講啦，就係地上嘅掛心天上就放心其實上帝要我哋個心放下來係啦，等我哋理智啲。嗱，今日咧其實基本上係講禱告嘅係啦，我諗大部分嘅人咧都唔係太明白禱告係乜嘢咁我都係即係一路以嚟都有解釋過啲啦嗱，今日咧呢個就係最核心嘅係啦。咁如果你明白咧，咁你就知道點樣禱告咯噃好啦，咁咧就講一講先，即係睇一睇亞伯拉罕究竟今次佢點樣明白即係上帝嘅心意啦？咁其實佢都係從禱告裏面得知嘅噃咁你留心一樣嘢係啦，上一次咧我就冇特登提嘅
就係咩咧？你記唔記得當即係佢已經做好準備要將以撒獻俾上帝嗰個時候嘛，就個天使就話俾佢，你千祈唔好動手千祈唔好動手。咁當時亞伯拉罕就突然間好醒神，就見到隻羊喎咁然後佢就走咗去捉咗隻羊，就代替咗佢個仔，就獻咗隻羊俾上帝，係嘛？其實呢一度咧，如果你留心咧，其實唔係好啱道理嘅喎。點解咧？第一，個天使冇話叫你拎隻羊去代替你個仔上帝亦都講明，上帝係要你獻咗個仔俾佢究竟理由何在咧？究竟點解亞伯拉罕知道上帝嘅心意係就係要將嗰隻羊代替佢個仔獻祭咧？你留心佢喺亞伯拉罕叫佢啲僕人留低喺嗰陣時候，佢兩仔爺剩翻兩仔爺嘅咋就行去呢個獻祭嘅地方係嘛？以撒問咗佢一個問題，佢就話柴同火都喺度啦。究竟獻祭嘅羊羔喺邊度咧？咁亞伯拉罕就咁樣答以撒，就話阿仔係啦，上帝會為佢預備羊羔。咁以撒就咁佢兩個人就繼續行啦噃。其實咧嗰句說話，亞伯拉罕講嗰句說話，其實有幾重意思嘅。一，其實嗰個係佢個心聲；二，亦都係佢嘅禱告。佢基本上就係主會預備嘅啦。但係你當時你估下當然啦即係亞伯拉罕當時一定係心好亂噶啦。究竟佢知唔知道真係上帝為佢預備咧？當佢見到隻羊嗰陣時候，佢就知道當時我講嗰句說話，即係亞伯拉罕講嘅說話即係上帝會預備獻祭嘅羊羔嗰陣時候佢嗰陣時佢先見到原來上帝答咗我禱告啦。所以當天使突然間叫醒佢嗰陣時候，佢見到隻羊嗰陣時候，佢就知道上帝應咗佢禱告，佢就知道啦，嗰隻羊其實就係佢口中佢禱告中嗰隻羊。佢就攞咗嚟獻咗俾上帝。所以咧喺呢度嗰個邏輯你唔留心你係睇唔到點解亞伯拉罕會將隻羊取代咗佢個仔嘅。咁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好明顯嘅一個禱告即係人嘅禱告，心願啦。你話地上掛心嘅事啦咁天上點樣放心咧？就係去到上帝為你預備嘅山上邊神一定有預備。呢個就係耶和華以勒以勒呢個意思就係話喺上帝嘅山上神一定有預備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嘅禱告裏邊咧，其實係一個祭壇嚟嘅。就係當我哋禱告嗰時，就係要去將即係有獻祭嘅心將我哋至愛獻俾上帝，然後喺個禱告裏邊揾到上帝為我哋預備嗰隻羊，係啦，呢個就係個禱告。究竟我哋嘅掙扎喺邊度咧？就喺呢一度啦。咁呢個就好片面咁樣同你講一講啦。咁而家我就將佢分咗3個部分等大家其實係4個部分，係啦，4部曲咁同大家分享下。咁你亦都可以試一試喎就點咧？第一件事咁通常我哋禱告嗰時係瞌埋眼噶嘛，係啦。咁就要揾出蒙蔽我哋眼睛嘅東西，係啦。點解咁大隻羊咁大隻蛤乸我都見唔到嘅咧？咁大隻羊竟然見唔到喎！擘大隻眼都見唔到，係啦。咁就因為我哋嘅至愛蒙蔽咗嘛。咁其實係呢個喺呢個例子嚟講，就係佢嘅至愛就蒙蔽咗佢眼睛啦。咁實質上咧，仲有幾樣嘢蒙蔽我哋眼睛嘅嘢咧？就係恐懼咁通常咧，恐懼嘅背後咧就係因為你驚嘛，你驚咩咧？你就驚損失咗啲嘢，損失咗嗰啲嘢，嗰個嘢咧就係你嘅至愛啦，係啦。
咁其實咧，如果你有恐懼咧，你就可以問翻自己，你驚啲乜嘢？你就會揾得翻你嘅至愛噶咯喎。係啦，嗱，有人咧就驚冇咗份工，係啦，係咪佢好中意份工咧？嗱，咁啊當然係，即係有兩種 case 啊，有種就係為揾食嘅啫啊。咁其實佢驚咩咧？生計有問題啊。咁其實生計有問題呢個負面嘅啫，個正面係咩咧？原來佢要養育屋企啊，譬如話啲細路要讀書啊，要交租啊、交學費啊，諸如此類。其實佢嘅愛咧就係愛佢嘅屋企人，係啦。咁所以咧，佢驚啊，佢冇咗份工就冇辦法去照顧佢屋企人。嗱，咁呢個係好正常嘅。咁所以咧，我只係講就話，嗰時擔心冇咗份工咧，其實你嘅至愛就係你嘅屋企人，即係相對嘅嚇。咁當你去咁樣諗嗰時候咧，你細心問自己啊，究竟你真正嘅至愛係乜？嗱，有陣時我哋會自己蒙蔽自己咧，就係話冇啊嚇，即係為理想為乜乜乜咁樣。咁但係你留心一下咧，其實好多情況下，其實係可能係我哋嘅自尊心啊，或者我哋嘅名譽地位啊，反而嗰個係我哋嘅至愛啊，就唔一定係要因為要達成某個目標啊，咁啊即係人就係好一個複雜嘅動物啊，我哋時時自己呃自己嘅，係啦，咁好啦，咁啊好快咁講啦嚇，一咧就係你揾到你嘅至愛啦嚇，或者係你嘅恐懼啊。恐懼背後亦都係你嘅至愛。嗱，最極端咧就係咩咧？就係仇恨啦，係啦。咁咧就係因為仇恨咧就最容易遮蓋我哋人嘅眼睛嘅，係啦。咁其實亦都調翻轉頭，我哋嘅仇恨背後咧，亦都係我哋嘅至愛喎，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禱告嗰時，第一個要問自己嘅嘢，係乜嘢嘢阻住我哋嘅眼睛，等我哋睇唔清楚，唔得理智咧咁樣。嗱，近排啊，尤其是係大選啦，你各方面你都睇到兩方面就即係對罵噶嘛，係咪？係啦，咁你要留心一樣嘢咧，就係究竟邊一方面啊，係因為仇恨，係啦，仇恨啊，因為憎對方係啦，而作出所有嘅評論嘅咧嚇。咁亦都即係我哋選舉嗰陣時候咧，你都發現有兩種即係掙扎嘅喎。有陣時你選某個人咧，因為你憎另外一個人嘅喎，係啦。但係你唔代表你係中意呢個人嘅喎，你只係憎對方啫，另外一個啫，係啦。嗱，咁呢種 case 咧就係即係蒙蔽我哋眼睛嘅東西咧，我哋一樣嘢都要撇除啊，係啦。嗱，呢個就喺禱告裏邊最掙扎嘅嘢，我唔係講笑，係啦。咁但係就仲有就係，當你禱告同上帝講嘢嗰時，你要講真心話嘅喎，即係起碼你對自己講真心話啦，係嘛？即係你明明你係貪心嘅上帝我只係有儲蓄嘅習慣，係啦，我唔係貪心咁樣嗱，咁如果你咁樣禱告，你自己呃自己，上帝都幫唔到你喺禱告嘅一開始嗰時候，你就要揾出究竟乜嘢嘢蒙蔽你眼睛，你一定要知道，係啦。當你知道啦，咁就進下一步咯喎，下一步就咩咧？就去揾啦，係啦。究竟上帝為我預備啲乜嘢咧？咁樣嗱，你留心經文裏邊咧，佢用咗同一個概念佢用咗幾隻唔同嘅方法，幾隻字去講同一樣嘢嘅，就話當上帝叫亞伯拉罕嗰時，佢就話：我在這裏，係啦，就係我喺度。係啦，另一個咧就係舉目觀看咁咧仲有喺以撒度咧，同佢爹哋講嗰時候就話：請看咁樣。嗱，呢啲中文就翻譯變成咁啦。如果英文咧，可能你會容易啲睇嘅，通常都係話 behold， 係啦，即係話看咁樣。嗱，其實 behold 呢個字咧，即係其實係更加表現出嗰個真正嘅含義就係咩咧？叫你擘大隻眼，即係好似咧醒一醒神咁樣，係啦，即係唔係話你隻眼冇打開喎，你係有嘅喎，即係叫有眼無珠咁嘅意思。你擘大隻眼唔代表你睇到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喺經文度咧時常話 behold， 其實嗰個 behold 咧係講緊我哋嘅屬靈究竟隻眼有冇打開嘅，係啦，就算我隻眼打開咧有眼無珠都睇唔到嘅噃，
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將嗰啲遮蔽我哋隻眼睛嘅東西移走咗之後咧，我哋就要擘大隻眼睇啦，睇唔睇到上帝為我哋預備嗰隻羊咧？咁大隻羊喺佢面前竟然見唔到。好啦，第三個步驟就係咩咧？當我哋揾到我哋嘅障礙，通常嗰個障礙咧譬如話你個摯愛，你係唔肯捨得㗎，唔捨得㗎你越唔捨得越心急，你就越揾唔到上帝為你預備嗰隻羊。咁咧，你係真係要下定決心，好似亞伯拉罕咁樣，係啦，下定決心。當佢下定咗決心之後咧，你就發現你有一個狀態嘅就係心平氣和好安靜、平安、冇驚慌咁樣，就好似咧去緊旅行好開心嗰陣時候，即係話咧你心頭大石放下咁嘅意思。係啦，嗱，咁呢個唔容易嘅喎，你諗下亞伯拉罕嗰陣時要獻佢個仔嗰陣時候，哇，佢即係咁大隻羊喺面前都見唔到，因為心慌意亂啊嘛。咁所以你真係有獻祭嘅決心喺個心裏邊獻咗俾上帝，你就達到嗰個平安。嗱，如果當你有平安嗰陣時候咧，你其實就係嗰陣時，你差唔多所作任何一個決定都係最好嘅，因為再冇嘢你障礙即係我哋再冇一個心理障礙，就係話如果我咁樣做，我就會損失咗我嘅摯愛。咁當你放下咗啦，咁咧你就會達到一個平安嘅情況啦。咁當你一平安嗰時候咧，咦，咁大隻蛤乸點解我見唔到嘅咧？咁我就一嘢就將上帝為我預備嗰隻羊就係我嘅 solution 啦。係啦，即係就係我嘅解答啦。所以咧喺我哋嘅禱告裏邊嘅掙扎咧，就係能唔能夠將心裏邊嘅摯愛咁樣即係地上嘅煩惱就天上嘅平安。當我哋獻咗祭之後咧，就有呢種平安啦，從上天而來嘅平安。咁呢個就係我哋禱告裏邊嘅掙扎啦。係啦，咁其實我哋每次嘅禱告咧，好似亞伯拉罕獻以撒咁樣，係啦，咁就要將自己嘅摯愛好似獻祭咁獻咗俾上帝，多讓我哋嘅眼睛打開，見到上帝為我哋預備嘅好東西咯噃。好，咁樣咧希望咧就唔係話太過抽象即係我俾一個實質嘅例子大家聽下。其實我都講過噶啦，不過咧今次講咧就可能有啲 detail， 上次即係喺我嘅見證度我就冇乜點講嘅。咁今次就再講多次咯噃。嗱，咁話說就係我信咗主啦咁受咗浸，咁全家人過英國啊嘛。咁就奇怪嘅就係好奇怪，我同一個朋友傾偈嗰陣時，我就話我擔心我翻唔到嚟。我都唔知無啦無啦，我個心好亂嘅我就覺得有啲事，但係咧我就以為自己即係翻唔到嚟咁樣。咁咧去到英國咁上次提過啦，咁我仔發燒啊嘛，咁同埋亦都係我哋預定咗就係會過一個西班牙咁當時咧就係我家姐咧啱啱喺西班牙，咁我就有個諗法就係話帶本聖經嘅俾我家姐嘅咁訂好機票諸如此類啦咁點知臨出門口嗰陣時候咧，阿仔就發高燒佢係燒到咧104係啦，都去到差唔多抽筋嗰陣時候哇咁你仲去就係啦，就呢個似即係亞伯拉罕獻以撒嘅一模一樣係啦。奇怪嘅就係我老婆叫我去喎佢話你去咯，阿仔冇事噶啦咁樣哇佢好少係咁樣嘅咁我就真係去咯咁因為咧係早機嚟嘅，我要喺即係佢細佬嘅地方咧要瞓一晚嘅嗰度近機場，因為個班機都唔知6點幾咁所以咧就係預先去定嘅哇嗰一晚咧就唔係講笑啦，就似足亞伯拉罕嗰一晚啦，係啦，上帝同你講話獻咗個仔啊嘛，咁你晨早起身就劈柴咯係啦。咁喺我個 case 咧就係哇嗰一晚咧我望住個天即係仲係好多星添喺度數星星嗰陣時候心諗
我話上帝，喂，唔係啊嘛？喂，記住啊，我嗰時啱啱信主嘅啫喎，啱啱信主嘅咋咁我心同上帝講，喂，唔係啊嘛？喂，即係咁樣嘅，唉，真係anyway 咁即係第二朝啦，照去啦。仲有一樣提一提咁我同即係我老婆個細佬咁講就話因為我冇攞 visa 嘅我可能2個鐘頭翻轉頭，你記住留心個電話如果你聽到你嚟接我啦咁樣哇，真係闖關我嗱呢樣嘢好似我上次冇講嘅，咁我話照飛啦咁飛2個鐘左右咁頭1個鐘咧就諗起阿仔個貓樣真係好慘即係見到佢咧即係發晒高燒咁樣咁都擔心噶嘛，係咪咁第2個鐘咧，哇好開心喎就好似頭先我講話即係去旅行咁開心係啦，即係即係頭先我話禱告即係哇安靜平安冇驚慌仲係去緊旅行，我即係心諗你係咪傻咗咧咁樣即係我自己拗頭，我真係咁樣問自己話你係咪真係傻咗咁樣，咁落到飛機咁打電話翻屋企，咁阿仔點咁佢話退咗燒咁樣嗱，當時我都唔知係神蹟嚟喎當時我唔知噶我係後來先至發現嘅，即係喺成件事裏邊咧即係真係啦，就好似似啫我唔係話一樣即係唔敢高攀亞伯拉罕但係咧就係我哋嘅禱告真正嘅含義就係你能唔能夠將心頭大石放下，係啦，呢個就係真真正正獻祭嘅意思。假設上帝叫亞伯拉罕好明顯佢喺夢中噶啦因為清早起來啊嘛，佢之前咪瞓緊覺咯，係咪上帝同佢講嗰陣時候獻以撒，亞伯拉罕即刻心下底放下，我就獻咗俾你。佢仲需唔需要去劈柴咧？需要啦嘛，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嘅禱告裏邊你要留心一樣嘢，其實我哋可能可以將一啲好大件嘅事可以喺我哋嘅就咁即係通常瞌埋眼嘅禱告。如果我哋嘅掙扎就已經喺個禱告裏邊已經係放下嘅話咧，咁你就唔使一早起身劈柴，仲要揾咗3日，仲要搞一出咁大嘅龍鳳，你就少咗好多麻煩咯噃。所以即係上帝俾我哋有獻祭嘅機會，呢個真係寶貴過寶貴。因為亞伯拉罕咧就喺呢件事裏邊學曉，原來咁大件事我可以靠住禱告就解決咗啦。咁佢以後嘅人生係點樣過嘅咧？基本上咧我提早話俾大家聽後邊嗰2章要發生嘅事咧都係人生嘅大事。除咗呢2件事咧，聖經再冇記錄亞伯拉罕嘅掙扎啦。換言之，即係話佢嘅禱告嘅人生令佢下跟住嚟嘅人生咧平安，冇驚慌，冇好似去旅行咁開心，係啦。呢個就係一般我哋基督徒想盼望嘅人生啦咁但係呢種人生要去到亞伯拉罕呢個獻祭嘅階段，佢先至真正明白原來我哋禱告係要咁樣嘅，將我哋嘅至愛或者我哋恐懼或者我哋嘅仇恨用燔祭燒盡獻咗俾上帝，地上嘅煩惱就變成天上嘅平安，係啦，心頭大石放下，眼睛明亮，做個理智嘅人，係啦，千祈就唔好因為呢啲閉住我哋眼睛嘅東西牽住我哋走足一世，係啦，上帝要我哋做個自由嘅人係啦，有理智嘅揀我哋要走嘅路，唔係俾人牽住走喎OK 好，咁希望主祝福你下個禮拜再見，拜拜。